嘢送啊，講明先啊，姐姐。哦，你都唔知啊，我真係啊，我即係牙正士嗰個牙膏啊嘛，我用咗啊，真係好好噶。因為我咧今日咧就專程上嚟即係反饋俾你嘅。你真定係假㗎？你有冇用過㗎？用過真嘅咧，我同你講，我之前啊牙周炎啊去牙科睇啊，你知唔知用咗幾多錢啊？即係報銷埋我自己都仲要即係出2000幾啊！但係咧嗰段時間咧，佢又係咁樣反反覆覆喎。冇嘢送嘅姐姐。後尾我咪用咗你隻牙膏咯，哇，真係掂喎！即係我知道啊，冇嘢送㗎，冇嘢送㗎。你要30年嘅雙黃係咪？冇嘢送嘅姐姐。我知啊，但係即係我而家長期都用緊啊，嗰隻牙膏真係好好啊！咁好嘅話，好啊，兩隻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有冇人要用過小圓姐姐嘅牙膏啊？反正我自己係用緊，我自己用到已經係倒轉咗嚟用啦。唔係啊，隻牙膏真係好用啊！嗱，我咧就同你講啦，我啊純粹即係見自己用得好啊，我就係上嚟分享。你係咪上嚟賣廣告嘅其實？唔係啊，我係上嚟分享嘅咋，因為我自己用過，真係好啊，小圓姐姐。咁我又信你，啊！有幾多人用過嘅？如果用過嘅話咧，就算數啦，我就唔會話你上嚟講廣告啦。阿月美話好好用係咪？仲有冇人話好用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唔係上嚟要咩嘢嘅，我就純粹同你講，即係話俾你知，即係我開心啊嘛。明白。我唔係講，我講笑嘅啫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下小圓姐姐嘅呢個牙膏，呢個牙正時嘅牙膏，我可以俾你試用一支用1個月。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先至退。1個月，如果你乜嘢呢吓？如果你啲牙有牙石、有牙屎，經常刷下會出紅色嘅血嘅，有牙頭瘡嘅，有細菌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我呢款牙正士特別係口臭嘅，好似你講嘢咁口臭嘅娘仔，你一定要試下。啊，點解我口臭嘅100，因為我見你就憎你。哎呀，小圓姐姐你。即係而家仲有冇啫？我嗱，我而家想啊，我而家想幾多錢呢？佢係99蚊幾支啊？5支吓，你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上佢啊！如果你假嘅，我都話我俾你試1個月咯，唔好用嘅你可以退咯。咁你話抵唔抵？抵。靚唔靚？靚。啱唔啱？啱。尤其呢個係有少少嘅淡嘅茉莉花香，咪擦出嚟有53份啊！我見到個庫存有53份。嗱，佢有53份嚇，你用過嘅你又試下。靚仔有冇口臭？佢就係口臭。你問下佢係咪口臭？你肯定你試過啊！我唔錫你，我都聞到你啲臭味啊！我話俾你知。我隔咁遠，你聞得到？我懶得同你傾。牙酸你有冇試過？我哋香港咧有個聽眾咧，佢叫 Micky 噶，佢牙鬆佢都試過係咪？佢之前佢係乜嘢咧？阿 Micky 嘅情況，佢而家啱啱應該翻到香港啦。跟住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佢就同我講，佢係之前咧，佢嗰個種咗牙之後咧，跟住嗰個牙箍啊嗰個位置咧，跟住佢發炎啊，然後本來咧要去醫院嗰度，跟住咧嗰度咧叫佢咧就係話要重新再同佢做過，重新做過晒之後咧要萬幾啊！佢當時講話要萬幾蚊。我呢隻牙都要重新做過啦，呢隻啊。佢就係冇整好啊，冇整好，跟住發炎，跟住後邊咧佢就聽我哋講話呢隻有牛黃嘅牙膏，佢就攞翻去自己刷完之後咧，佢話你有冇用過啊？三家姐嗱，香港人啦啩，香港人應該對呢啲要求都幾高啦啩，因為我哋大陸嘅人咧中意喺香港買嘢嘅，但係香港嘅人咧中意喺大陸買嘢嘅，我哋交叉互換，我哋就問下到底好唔好用？99.9蚊。特別是你有嗰個牙齦腫痛嘅，好明顯嘅。如果你牙齦腫痛啊，好似比如我哋經常過，即係我哋去咗嗰個西北方向嘅時候，咪要食嗰啲咩羊肉啊，食嗰啲燒烤嘅。係啊，我去到嗰度啊，食完之後都牙痛嘅。我都會帶住嘅。翻嚟我都要用，翻嚟之後用翻呢個牙膏，用幾日我就好翻㗎啦。跟住佢呢個牙膏真係佢即係消乜鬼炎啊！呢啲咁樣真係非常之效果好明顯嘅。真係可以消腫㗎嗱，我啲牙周炎發炎啊，腫晒，真係可以消腫㗎。我都可以啦，我唔係吹水嘅，呢個講真嘅。阿華華姐，你有冇用過啊？啲人又話以為我揾托啦喎，咁你要問下啦
你問下嗱，你可以有一株正裝嘅試用1個月，用1個月唔好用嘅再退150株，但係你用咗一次，你下一次你再買嘅你又退嘅話呢，我會拉黑你喎，同埋呢我會喺直播間公佈你喎，如果佔便宜嘅，好唔好？好。阿華姐連唔連得到啊？連唔到嘅你問下炮嫂啊，炮嫂都用。